Hello，又嚟到 MY 高清談嘅時間喎。哇，今日我哋嚟咗蘭卡威喎。冇錯啊，哇，正呢個地正方。啊！我哋都有去過啊，所以如果咧大家咧即係想睇下我哋喺蘭卡威咧玩啲咩咧，亦都可以咧即係喺上面嘅連結嗰度去睇一睇喎。冇錯。咁但係我件衫今日就着咗金馬倫喎。係，即係你將所有同大馬有關嘅地方都即係呈現晒出嚟啦。冇錯冇錯嚇，都係一啲咧好值得大家咧去遊覽嘅馬來西亞景點啊！嗱，咁咧就講下咧，我哋上一集咧，我哋嗰個嘅估下嘅答案啦嚇。咁呢個咧都係其中一個景點嘅名物嚟嘅喎。冇錯啦，咁啊呢一個就係安德啦。冇錯嚇，中文叫做烏達啦嚇。咁咧就係喺麻坡嚇，咁咧嘅一個嘅名物係嘛，即係著名嘅食物。嗱，咁我記得我哋嗰陣時咧，即係去麻坡咧，就係其實係順道經過，因為咧我哋由賽城落去新山咧，即係帶小朋友去 Legoland 啊嘛。咁咧就我哋就中間都揾個中途站咧，都想歇一歇，即係唔想話一次過即係3個鐘咁樣揸車落去，咁就所以住咗喺麻坡嚇。咁跟住咧就知道，咦，原來麻坡有呢個咁出名嘅嘢食咧，咁當然要試下啦。其實咧都幾得意嘅喎，因為咧呢一樣咧佢係其實好似將啲魚肉啊，好似係冇錯，咁咧就將佢咧撈埋入一啲醬度啦，咁然之後咧就喺塊葉上面夾住佢嚟燒嘅。咁我覺得最特別咧就係咧佢又會攞啲即係竹籤咁樣穿住啦，咁而家有啲咧，我覺得係方便佢處理咧，仲釘書機嘅，兩種我都有食過。咁咧，但係咧，即係我覺得用竹籤去吉住咧，好有風味咯。我淨係咁樣講啦。釘書機就好現代咯。係啦，即係好難形容，但係總之你見到就好有風味，好有特色啊咁。好似食竹筒飯咁樣。啊，係啦，個感覺就係好大自然啦。係啦，冇錯。你釘書機咁就即係就相對，即我明白又快啦，呢個方法又快。咁你穿你知道亦都好用時間嚇，咁但係就嗰個嘅感覺呢，即係食嘢你明白啊，即係色香味噶嘛嚇，咁同埋就係即係嗰個視覺、聽覺嚇、味覺嚇、嗅覺全部都係有關係嘅，咁所以即係按得呢，如果係用竹籤穿住嗰隻呢，就我覺得係最原汁原味啦。不過咧都有啲辣嘅，咁所以咧高哥哥咧佢咧上次咧即係高弟弟就唔使問啦，佢一聽到係辣咧佢已經耍手擰頭㗎啦，就要咪碌㗎啦。係啦，咁啊高哥哥咧佢就有試嘅，不過咧佢都覺得好辣嚇，咁就我哋食咯。高哥哥都算係會嘗試少少辣嘅，即係佢沙爹佢 OK 啦嚇，咁有陣時佢即係食個少少辣都會願意試下，咁但係咧即係按得咧佢就麻麻地啦嚇，因為太辣。咁但係我哋試過咧，即係有啲按得又冇咁辣嘅喎，所以我咧又視乎翻個師傅手勢啦。冇錯啦，都係可能每一家咧佢哋自己整出嚟嗰個醬料啊，可能有啲唔一樣啊，咁所以咧就食出嚟嘅口感或者味道咧都會唔一樣。係咁啊，大家有機會咧可以試下呢個麻坡嘅名物按得烏達啊。冇錯。好，咁啊講下我哋今日嘅話題咯，高媽媽。今日咧我哋講嘅就係入油或者就叫打油啦。冇錯啦。咁我相信打油咧對大馬朋友嚟講咧係絕對係可能係你嘅日常生活嘅一部分嚟嘅。你揸車嚇，咁好多嘅大馬朋友都一定係有車啦，係咪？無論你係即係揸摩托嘅嚇，即係揸摩托車嘅，定係揸即係私家車嘅，你都一定要入油嘅。電動車都未係好普及啊。咁所以入油呢個動作咧，咁可能就已經好多年啦。咁但係點解我哋今日會即係做一個嘅話題嚇，同大家一齊去分享呢嚇。高媽媽，不如你又講下。因為咧，我哋咧喺香港嘅時候咧，即係我哋兩個咧，我同高爸爸咧都好少揸車嘅嚇。咁我哋都有提過啦。其實我哋咧喺香港咧牌咧就考咗好耐啦，即係我哋有駕駛執照咧就已經好多年啦。但係咧我哋就真係正式揸車咧，其實就冇乜嘅。咁係嚟到大馬之後咧，就開始去學習揸車啦，咁樣嚇。咁原來咧，揸車咧就唔係淨係揸車嘅喎嚇，咁喺呢度咧，我覺得咧喺大馬生活嘅每一個人咧，原來咧都或多或少都要識一啲喺揸車以外，即係除咗架車曉喐之外咧，你都仲要識嘅技能嘅。咁我覺得其中一樣咧就係入油啦。咁因為喺香港咧，其實我哋係唔使自己入油嘅。咁啊，即係譬如我嘅爸爸啦，即係阿公公咁樣啦嚇，咁佢就揸咗好多年車啊。咁佢咧之前咧都係話咧第一次嚟到呢度咧自己入油喎。哇！咁你可想而知咧呢樣嘢香港咧係極罕嘅。
冇錯冇錯嚇，咁之前都有即係網友咧都話咧，以前咧馬來西亞嘅油站咧都係會有職員入油，咁但係因為又要節省開支啦嚇等等啦嚇，咁所以咧就變咗而家咧好通常都係自己搞掂啦，自助入油嚇。咁我哋咧亦都嚇即係都因此咧真正攞過支油槍嚇，真係擺喺架車度入油嚇。咁呢個經驗咧，我相信喺香港嘅可能睇緊視頻嘅朋友咧，你都會係覺得係一個好嶄新嘅體驗嚟嘅。唔知你有冇試過喺香港入油嘅時候自己要求個職員，等我嚟咁樣嚇？即係我都唔會咯，我未見過咯。冇啊，通常因為你架車一駛到埋去咧，你見到有位咁，佢行入泊入去啦，咁樣，跟住佢就已經係有職員問你係啦，咁啊佢就會喺你個車窗，即係個司機位側邊就喺度等你噶啦。咁你好自然就會係搞低個車窗，跟住就去問你幾多？入門啦，或者入300啦，咁樣係200啊，咁樣，跟住你就將嗰張油卡即係儲分嗰張卡啦，同埋咧嗰條即係就同埋啲錢啦，可能就係咁樣俾佢啦，咁樣嚇，咁就跟住你就坐喺度等噶啦，咁等到佢入完之後就聽到噠一聲閂咗嗰個，俾翻啲嘢你，係啦，冇錯，入油嗰個油叫咩啊？係個油蓋門，油蓋啦，係啦，咁樣油缸個門咧，咁你就走啦，咁樣嚇。係啦，全程咧基本上點樣入車嘅係啦。油槍係咩樣？究竟成個運作係點？係唔會知嘅嚇，所以咧即係可能呢個對大馬朋友係覺得好詫異嘅，即係對大馬嘅朋友嚟講咧，可能就係由細到大，咪就係油槍係佢生活嘅其中一部分咯，即係佢生活嘅工具之一咯。但係對香港人嚟講，其實唔係入油呢個動作係唔使自己做，即係等於你去快餐店買嘢食，你唔使入去煮嘢食噶嘛，你最後攞個 product 咪得咯，最後攞個製成品咪得咯。而入油呢個過程係唔關個司機事嘅，但係喺呢邊呢，就完全係兩個唔同嘅世界嚟啦。我哋亦都呢係因此去學識得入油啦。冇錯冇錯。咁我都好記得呢，啱啱嚟到嘅時候呢，入油呢其實呢都會好緊張嘅，因為真係始終未試過，即係揸車都少啦，係咪先？即係啱啱都識得開始識得去。好似操控架車好啲啦嚇，向前行都冇乜問題啦，咁樣跟住就要入油啦嚇，咁即係我最記得第一次咧，即係咧。我仲要牢記我嗰個油缸嗰個位置喺邊度啦，左邊定右邊啦，同埋咧嗰個拉開嗰個油蓋嗰個門啊，嗰個掣喺邊啊，我都仲要喺度喺邊度咧，咁樣即係要望下摸勻晒每一個駕駛座嘅掣咧，先至知道喺邊度啦嚇。咁但係咧即係而家當然唔會啦，因為已經好熟習啦。咁同埋咧即係就算換唔同嘅車去揸，有陣時或者去到外地嘅時候都大概知道啦，因為以前真係完全冇概念，我連喺個軚盤下邊咧，定喺個位嘅側邊我都唔知嘅。咁但係而家就好啲啦。咁咧，但係咧，我都依然咧，我到而家咧，其實都仲會有少少驚入油嘅，因為咧，我真係覺得咧，去到油站咧，嗰種油味好勁啊！係嘅機油味。係啦，咁咧同埋咧，加上咧有一次咧，即係。可能對大家嚟講唔係一個恐怖經歷，但係對我係一個恐怖經歷啦。就係咧，咁我有一次我入油啦，咁因為咧入油咧嗰支油槍咧理論上就係你扣住咗咧就會鎖實噶嘛，咁佢就會喺度自己入啦，咁夠就會彈出嚟啦。咁但係嗰次咧係咧嗰支油槍咧唔知點解咧甩開咗，跟住啲油擠咗落我個身度，跟住即係架車都有啲啦，咁當然唔係超多嘅，但係咧因為。大家成日同我講噶嘛，即係停車要適時啦，喺個油站度，如果唔係好易會爆炸嘅，因為下邊就係油缸嘅，好易燃咁。跟住我就勁驚會爆炸嘅咁樣。咁然之後咧，咁個職員又即刻嚟幫我攞啲水咧，即係好似滅火咁，你明唔明白？即係當然冇火啦，但係佢幫我即刻潑啦，即係整稀啲嗰啲稀釋嗰啲油啦。跟住我個身咧，即係有啲油味喎，一路伴隨住我翻去。嗰個經歷咧對我嚟講係都幾嚇人咯。即係我到而家仲記得咯，所以我每次咧，我一撳嗰支油槍咧，我就真係有啲驚嘅，因為一聞到嗰種好大陣嘅機油味嘅時候咧，我就諗翻起嗰次嘅經歷啦，即係諗起我個身咧帶住嗰啲嘅機油味啦，半日啦，跟住翻去咧洗嗰對鞋，洗完都仲有味啦咁樣。同埋另一個令我覺得好驚嘅咧，就係咧。佢入嘅時候咧，因側邊咧係會有啲咧嗰啲好似煙咁樣海市蜃樓咧嗰啲咧，因為熱啊嘛個油缸嗰個位，我都覺得嗰個令我覺得好驚嘅。呢個就係好似要有火嘅，有爆啦，係啦嗰個嘅徵兆啦咁樣。所以我對我嚟講咧，入油都真係幾大壓力。係同埋咧，即係我都有啲咁樣嘅啲陰影嘅，因為咧即係你知咧。
其實咧就安全嘅，即係大家咁多次入油，我相信咧即係大部分時間都唔會有啲咩狀況出現啦。咁但係咧，我總係咧每一次去油站咧，都會記得好似某啲戲咧，又曾經有見過就係個油站咧又爆炸，或者入油嘅時候，我睇過某啲嘅 YouTube 嘅 video 咧視頻咧，又見到有啲人入油嘅時候又出現咗啲狀況啊咁樣，即係總係呢啲嘢咧喺呢個時候就會浮出嚟㗎啦。咁跟住我亦都會同自己講，入咗10次都冇事嘅，點會無啦啦有事呢？咁即係我都會有少少會同自己講下，即係唔使咁擔心咁樣。咁事實上亦都真係好安全嘅嚇。不過有陣時就自己嚇自己咁樣咯。同埋咧，都呢樣咧都仲未計咧，就係咧你又要好擔心咧緊張咧，因為之前咧有聽過啲新聞咧，就話有啲人咧會趁呢個時候咧走去，因為通常大家可能落車都未必會鎖實到門噶嘛。特別係可能如果你一個人嘅時候，你又顧得支油槍，你諗下，我哋咁多心理掙扎喎，係咪已經好專注去入緊油啦？跟住咧，但係有新聞又話咧，你冇鎖實到門啊，小心啲俾人哋呢個時候就走去司機位嗰度搶嘢噶啦，攞走你個電話啊，冇錯，攞你個銀包啊咁樣喎。哇，咁呢個又係心理壓力咯喎。會唔會俾人哋攞嘢㗎？要望住會唔會人經過攞嗰啲嘢咧？咁樣喎，即係咧好緊張咁樣，搞到入油站係。係啊，冇錯啊，即係可能大馬朋友覺得哇，有冇咁誇張啊？即係吹水都唔好吹到咁大啊！咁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香港啊，就算你係揸車好多年咧，你都唔需要咁樣落車去處理咁多嘢。如果你喺架車入面咧，其實你會覺得好安全嘅自己。咁而入油嗰個就一定佢非常之熟。咁所以成個過程你唔會有心理壓力㗎，係嘛？但係而家唔同喎，而家你係要出去處理個油槍啊。咁而唔同站嘅油槍咧，亦都可能有唔同喎。因為頭先高媽都講啦，即係佢係比較驚咧。通常咧，如果我同佢一齊坐車咧，結果都係我落去入油啦。咁所以我基本上成日都會拎住唔同油站嘅油槍。咁而油槍咧嗰個嘅鬆緊度咧又有唔同。咁而有啲比較可能耐啲嘅，或者係啲比較即係鄉村啲嘅地方，嗰啲油樽直情覺得有少少溶爛嘅。佢鎖住個槍嗰個扣咧嘅結構亦都有唔同。咁呢啲咧亦都係我覺得係好得意嘅地方嚟嘅，即係可以俾我咧去認識緊唔同嘅嘢。但係呢啲所有嘅東西咧喺香港都係冇可能發生。冇錯。呢個就係個分別。所以咧，即係喺呢一度咧，我哋都淨係講入油呢樣嘢都有啲嘅適應啊。因為譬如好似咧，即係話可以扣住嗰個，即係會等佢自動入油呢一個啦。當我哋去到某一啲咧，可能比較即係舊啲，可能佢比較點樣講小維修啦，或者係即係可能好耐歷史嘅咧，真係試過咧又扣唔到嗰個槍。試過扣唔到啦，即係扣唔實啦。又或者咧，佢自己會彈槍啦，即係明明係未入滿嘅，一撳咗，可能佢只不過1秒咧，佢就好似入滿咗就停咗。咁我成日都要自己咁樣手動去撳下，咁即係都緊張㗎。係啦，咁所以就變咗咧就。因為咧你冇得扣住咧，你扣住你就諗住信佢就係佢滿佢就自動彈槍㗎啦咁樣。你冇嘅話你就死啦，咁樣擠法會唔會擠到一陣間擠咗出嚟㗎？咁咪又會擠落我個身度咯。咁樣即係又係一個會有啲咁嘅心理壓力嚇。咁當然而家啦，亦都過咗一段時間咧，呢啲壓力就越嚟越細嘅嚇。咁同埋而家咧，即係都識得會望下個油缸，咦，其實啲油都未漏出嚟啊！即係已經開始咧係會更加會覺得冇咁緊張。咁但係呢一種緊張嘅感覺咧，可能即係大馬朋友係唔會覺得嘅，可能由細到大啊，我已經係咁樣入㗎啦。日常生活一部分。我未係司機，可能我睇住爸爸媽媽入油啊，都已經係好習以為常啦。咁但係香港嘅人呢，其實就唔係咁啊，因為香港本身嘅油站係唔會容許我哋自己咁樣落車去搞支油槍，可能根本資源都唔會俾你咁做啦。冇錯。咁所以即係我諗呢個就係點解我哋聽落好似哇七情上面喎，高媽媽唔使啊嘛嚇。咁但係實際上呢個亦都真係我哋嘅內心想講嗰個分別俾大家知道啦。冇錯嚇。咁我哋咧暫時第一節咧就嚟到呢一度先啦。好啊。咁跟住咧就梗係大馬小知識啦。聽下今日有啲咩小知識同大家分享先。大馬小知識。無論你係返工定係返學，一聽到放假，係咪人都精神啲呢？但係你知唔知啊？原來馬來西亞係全球最多假期嘅國家之一嚟㗎。有幾多？馬來西亞呢，一年大約有58日嘅假期，即係話
平均每個星期都有1日假期，而當中有15日係全國性嘅公共假期，而其他呢，就係唔同州屬嘅假期。點解大馬會咁多假期㗎？主要係因為馬來西亞係一個多元種族嘅國家，3大民族、3大宗教都各自有佢哋嘅假期同埋節日，有時候更加會有特別嘅假期，例如為咗迎接開齋節，或者係俾市民提早回鄉投票等等。唔係住喺大馬嘅你，聽完之後係咪都好心動啊？爸爸你好叻啊，咁都知嘅。所以呢，即係香港嘅朋友聽到咁多假期嘅呢，哇，係咪真係即刻好想過嚟馬來西亞感受一下呢？冇錯啊！咁啊，一講起假期咧，大家都好醒神噶嘛。喺香港咧，甚至我哋咧打工仔嘅話，一定係咧日日都及住個日曆咧、個月曆咧啊，究竟幾時先放假咧？點樣可以製造最長嘅年假咧？係啦，即係請2日放9日嗰啲咧，係攻略嚟噶。咁啊喺 Facebook 上面咧，都經常會見到有啲唔同嘅即係。即係個頁嘅 post 咧，係會講呢一樣嘢嘅喎，特別係啲長假期啊咁樣啦嚇。咁喺呢邊咧，除咗假期多之外咧，我覺得咧重點就係咧喺假期咧，我哋就一定要諗下去邊度玩咧嚇。咁同埋咧每個假期咧有啲特色嘅喎，譬如咧嚟緊啦會有啲巴瓦利啊嗰啲咁樣咧嚇，咁啊都係咧即係大家又會感受到咧唔同嘅節日氣氛嘅喎。係啊，因為始終唔同嘅節日咧，可能係因為唔同嘅宗教啦，而佢哋亦都有一啲嘅唔同嘅儀式或者咧佢一啲代表嘅嘢，可能佢食物啦，可能係一啲活動啦等等嚇，咁啊可以去認識一下嚇，咁同埋咧有咁多假期咧，又可以帶小朋友咧去大馬唔同嘅地方去玩下，去認識下，呢個真係一個幾好嘅親子時間啊！冇錯啊！咁啊講翻咧，頭先我哋又講到咧喺度入油咧我哋身為香港人咧，就原來經歷好多心理嘅交戰嘅喎嚇，咁因為咧喺香港咧就冇乜機會咧要自己咧親手入油嘅嚇，但係嚟到呢一度咧所有嘢咧都自己嚟㗎啦咁樣嚇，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有一種嘅心裏邊其實諗緊啲咩嘅咧嚇咁樣，咁啊另外咧我哋咧就都留意到一啲嘢嘅喎喺呢度嘅油站，冇錯啊，因為咧其實而家變咗自己入油啦嘛嚇，即係同喺香港話係即係有職員幫你入嚇，咁啊最大嘅分別就係咧個效率嘅問題啦。香港咧即係成日都講好速效嘅，即係個效能要好迅速嘅，效率高效率啊！咁職員入油係一個好高效率嘅設計啦，雖然要揾人喺度啦，係咪？咁但係咧，因為佢好純熟啊嘛。即係我哋呢啲就叫做啱啱即係都摸熟啦，係咪？但係佢哋好熟㗎，每一次架車嚟到，可能佢咧就好似你睇即係 F1 嗰啲，即係俾隻速，跟住即係走啦入 pit 嗰啲咁樣嚇，佢係好快手，亦都完成晒整個工序嚇，佢亦都可能想你快啲走。咁但係當如果呢個入油嘅動作個過程係交翻俾個司機嘅話咧，咁個司機嘅第一佢個入油嗰個能力啦，第二就個司機本身係佢本身趕唔趕時間啦，又或者佢個性格就係咁我係慢慢嚟嘅，慢活嘅咁樣，係可以差好遠嘅。即係我見過咧，就係咧，即係有啲好快嘅，即係可能佢都趕住走啦，有啲唔係嘅，佢咧熄咗時嚇，跟住咧就慢慢出嚟咧，又望下先，跟住咧係啦，就慢慢開啦。擦一擦嗰架車先，因為有個刷㗎嘛，通常都冇錯，捽架車先。我心諗你洗埋車唔係啩？咁我要等幾耐啊？咁係啦，所以有陣時咧，即係佢就可能係慢活緊，但係我哋喺後面望住佢慢活咧，咁我哋咧就覺得係咪可以快少少咧？呢件事嚇，咁呢個係喺香港係唔會見到，因為成個過程唔使嗰個司機去做，而職員一定係以最快速度完成咗每一次入油嘅過程。同埋我相信咧，如果你譬如職員入晒油啦，搞掂晒啦。如果你等多一陣都唔走，咁佢就望下你。佢就因為你嗰邊啦嚇。係啦，或者去前面嗰度慢慢磨啦你。因為通常咧，即係入油嘅地方都可能有啲嘢買啦，買下啲水啊，買啲小食啊等等啦。咁喺呢度咧，亦都有唔少就係啲司機咧，可能入完油咧就即係擺翻好支油槍啦，跟住就可能入去選購某啲嘢食。而架車就繼續喺嗰個嘅入油嘅地方，咁我哋排隊嘅就繼續排隊啦。咁但係喺香港呢件事呢就會比較少發生咯，因為職員一定會去即係咁，不如請你
嚟呢邊啦嚇，咁啊轉個位留翻個入油嘅空間俾其他車啦咁樣。所以我哋喺度咧真係試過咧係等好耐嘅，明明睇住咧我哋咁咧大家都係好正常嘅，望未駛入去之前就梗係望下排邊條隊啦。睇嗰個人，咦油槍都收晒咯，又即係引擎上埋車咯，已經係一搞咁耐都唔開車嘅咁樣。咁你冇理由走埋去敲佢車窗，喂，你做乜唔開車啊咁樣噶嘛？咁你咪喺度等等啲咩咧？到底係唔知佢喺車上面係咪撳埋個 message 覆埋先至行？搞好耐，又有試過就係咧，架車停咗喺度，人都唔見埋，都唔知佢係入完油啊定未入油，都可能佢係咧熄咗引擎咧，去埋個廁所啊，或者入去買埋嘢先再出嚟入油。唉，搞到咧我哋等咗好耐咯，嗰次係。係，咁我其實明白嘅，即係有陣時咧，即係佢亦都可能買啲嘢啊，去洗手間啊。咁當然啦，即係嗰個位係咪可以先讓出嚟咧嚇？咁我哋香港就好習慣咗呢樣嘢啦，可能嚇。咁但係即係同樣，我諗又讓我哋又學下慢活咯嚇，即係等一陣嚇，其實都唔會好耐啫，係咪？如果太耐嘅話，咁我哋睇下其他地方有冇適合啊咁樣。咁呢一樣係我哋需要適應嘅。咁但係呢個亦都係我哋見到啦，即係喺油站上邊一啲，即係我哋都留意到嘅嘢咯。咁同埋咧，即係咧，可能呢度咧，大家已經係好熟習入油咧，即係我覺得對佢哋嚟講咧，即係就好似呼吸嘅一部分咁樣啦。即係你見到佢哋咧，特別係即係你明顯感覺到係本地人嘅人啦嚇，咁我哋呢啲梗係唔計啦，雞手鴨腳咁樣戰戰兢兢咁樣有槍啊咁樣嚇，咁但係咧呢度啲人咧唔係喎，即係好似咧瞇埋眼咧都識得入油咁樣嘅喎譬如咧見過有啲一嚟到啱啱一熄引擎2秒嘅，跟住已經咧攞住支槍咧就已經打開嗰個佢個座位嗰個電單車嚟嘅，打開個座位下邊係入油咁，就已經放入去，入完放低走埋。我諗成個過程咧，可能唔知有冇2分鐘定3分鐘，佢真係極速入油咯，嗰個係，即係我如果作為一個喺佢後邊排隊嘅人咧，我係非常之開心嘅，因為佢咁快手嚇。咁我哋都有見過有啲就係咧，即係花式入油啦。點樣花式法咧？咁咧，因為咧大家唔同車咧嘅車種咧係唔同嘅油缸位置噶嘛咁通常就係有啲左邊有啲右邊咁樣啦咁你就視乎翻你自己嗰個嘅油缸喺邊度，咁你就排邊條隊啦，因為即係你可能係排呢一邊嘅就係靠右啦，咁樣有啲係靠右咁樣。咁我見過有啲咧為咗唔想等咧，咁佢明明個油缸喺右邊咧，跟住佢係排左邊，因為唔使排隊係冇車，咁於是佢就走去左邊嗰條隊。咁好啦，咁油缸即係喺你對面啦，最遠嘅位置咧，咁佢點咧？咁佢就拉嗰支槍咁樣，又真係好彩喎！佢又夠長。其實我覺得唔係好彩嘅，佢已經佢哋係啱好㗎啦。點解咁講咧？因為我都試過咁嘅情況。咁有一次咧，就係我哋嗰架車就係個油缸喺左邊啦嚇。咁我哋一直都通常就會只係等左邊入油嘅地方嚇，咁就唔需要做到頭先高媽媽講嘅即係花式入油啦。咁但係因為一直都冇，而喺右邊入油嘅係油。咁嗰陣時咧，職員咧係叫我過去嘅。咁我心諗，喂，我左邊嘅喎嚇。咁 anyway，咁啊跟佢去咗去，係只係放右邊嘅。咁跟住咧，佢咧就叫我褪到呢個位。佢叫我褪到嗰個位喎，啱啱好個位，跟住就咁呢度停啦。跟住佢咧就幫我攞支油槍，係啱好夠長嘅。所以對佢哋嚟講咧，佢哋真係一眼咧就會知道你架車應該泊喺邊個位咧。支油槍係夠長，可以就算唔啱方向都入到油啊！呢個唔係運氣。但我想講咧，咁你一定係未見過啦。我有見過人倒轉支槍嚟入。因為佢嗰次嗰個係咁樣，係啊，咁樣倒轉嚟入。因為嗰次咧，我相信係咧，佢即係又係一樣啦。個油缸喺左邊，但係佢咧就去咗右邊個位度入啦。咁咧，我估係咧咁樣擺咧係唔夠長啦。於是佢就倒轉佢喺上面嗰度調轉支槍嚟入。哇！我心諗勁夠晒高階呢一個入油嘅方法。係冇錯，咁佢好熟練啦，或者根本可能其實平時都咁做啦。係咯，即係你問我就唔敢咯。我哋一定嗰啲咧，唉，真係最標準死板咁樣，就係左邊一定左邊，千祈唔好任何閃失啦。如果唔係真係好危險嘅。係咁啊，即係我諗呢個亦都係日子有功啦嚇。當你入多3、5、7年嘅時候咧，可能我都下一個就係你個人都倒轉入添嘛，可能係嘛？倒立上去入油係嘛？咁呢個亦都即係都幾有趣喎。即係呢啲你諗下，全部都係因為係個司機自己入油咧，先至出現嘅。即係個職員會做呢啲嘢嘅，即係如果香港嚇。咁所以我諗咧，亦都即係見到一啲好
得意嘅情況咯。冇錯冇錯。咁另外有一樣呢，即係我覺得呢，我唔知香港好似應該都好少啊，就係呢，原來呢係可以呢，即係找錢嘅入油。即係例如我哋話入50蚊油50溝咁啦咁俾50溝，點不知入唔晒喎，入唔晒，咁原來係可以拎翻去退款。係咁咧，佢就會去翻個櫃位啦嚇，或者如果係即係有職員幫你收現金，佢就會現金俾翻你啦。但係佢都會按翻咧，你用咗幾多咧，就退俾你嘅。即係譬如用咗47.8個咁樣，咁佢就會即係退翻2個2俾你嘅喎。係啦，會俾翻個零頭你嘅喎。係喎，咁佢喺即係喺個收銀處啦，佢又唔使出嚟睇你幾多喎，佢嗰度有晒個資料喎，知道你原來係9號嘅油槍。9號油槍你係俾咗50蚊，原來你入咗47個8啫。咁佢呢見到我行過嚟呢，唔使出聲呢，已經準備拎定2溝2喺度擺度噶啦。或者對佢講refund please，咁佢亦都會俾翻嗰個即係集翻錢。即係初初我唔知嘅，即係以為喂你入唔晒，你自己話入50。咁冇辦法啦，係咪啫？即係你自己預估錯誤啫嘛。係啦，咁你一係你就打包咯啲油，係咪？即係食唔晒啲嘢咁點算啦嚇？有冇得退翻嘅？喂，入油原來係可以咁樣退錢。咁呢個係如果你用現金俾咧就會係啦。咁如果譬如你用卡嘅話，咁因為佢就直接你入幾多就扣幾多，實報實銷嘛。係啦，咁嗰個就即係會簡單啲。咁但係因為咧都要預過有啲油站咧可能係比較即係舊啲啦，就都真係冇得用卡嘅，又或者個卡壞咗啦。唔到咁啊，要俾現金嚇，咁所以咧即係嗰一啲嘅情況咧，如果佢入唔晒咧，咁我哋就直接會去櫃位嗰度就同佢講話我哋要即係退翻款啊，剩低嗰啲錢咁樣咯。係咁好慣常喎呢一樣嘢嚇，即係都見到都好多係用現金入油啦，咁跟住就會去退錢啦。咁呢一樣原來咧都係一個常態嚟嘅。冇錯冇錯冇錯。咁咧即係頭先大家都聽到咧，即係好多我哋見到嘅趣事啊嚇，可能你都諗嚇，即係源於你哋對入油嘅無知咯，係咪？咁呢個我係承認嘅嚇，因為咧即係唔好講話香港人啦，即係淨係講我哋兩個啦嚇，即係對入油嘅認識。真係嚟到大馬先有，咁但係即係都好希望喺呢度呢，即係藉呢個地方啦，就去感謝呢，即係我哋第一次係咪屬於第一次呢？即係真係正式去入油呢，我哋去咗一間 Shell 嘅油站啊，喺賽城啊，我哋住西北仔啊，好多朋友都知啊。咁我哋呢，就有一次就去出遠行啦，叫做去怡保去遠行啦，即係揸幾個鐘嘅，對我哋嚟講都又係好大突破啦。咁我哋都係即係當然要入油啦，亦都好擔心入油嘅過程，喂點算啊？點搞啊？咁兩個你眼望我眼咁啦嚇。咁跟住咧就去到呢間嘅油站咧，咁啊認識咗一位嘅伯伯。咁就係非常之好啊！不過高媽媽你又講下。佢咧即係教我哋，譬如點樣，即係我好記得啦，佢教我哋點樣去扣住個油槍啦，即係唔識，即係我哋 BB 級嚟噶嘛，係咪？係嚇咁跟住咧，另外就係佢我最記得就係咧入完油之後咧，佢仲教我哋咧點樣打埋胎氣喎，即係你哋嘅俗稱嘅打風啦，叫做冇錯打風係啦，咁即係打胎氣咁樣啦。咁哇，我哋真係未試過噶喎，因為咧係咁一嚟都少揸車，完全都唔知道架車其實有啲咩要保養，有啲咩留意噶嘛。咁跟住佢又教我哋咧，原來咧響司機位側邊咧會貼紙嘅。咁啊，你睇翻咧你架車咧究竟嗰個胎氣咧係要幾多嘅咁樣啊？咁我真係咧長知識，又學識咗啲嘢。咁所以咧，我覺得有陣時咧響唔同嘅地方生活咧，呢一個嘅比較係好自然嘅，因為咧大家響一個地方生活耐咗，你去到另一個新嘅地方嘅時候，你自然會將佢同另一樣嘢去即係有種嘅比較就係，喺香港唔係咁樣嘅喎嚇咁啊，咁因為每一個地方嘅生活嘅文化或者習慣咧都唔一樣。冇錯。咁我覺得呢個亦都係去到外地去生活或者係去旅遊嘅時候一個好玩嘅地方。冇錯。咁因為咧我哋喺當中咧就可以有體驗到唔同嘅，咦原來人哋嘅生活習慣係咁樣嘅喎，同我哋好唔同嘅喎嚇。其實係一個好自然嘅比較，但係亦都唔係話存在要去褒或者貶佢，係啦冇對錯嘅。但係呢個係一個好自然嘅比較，喺香港冇見過嘅喎，咁樣嚇。咁但係可能對於呢度嘅人嚟講就哇，同呼吸一樣咁簡單啦，同呼吸一樣咁自然㗎啦，咁樣嚇。咁而家我都感受到嘅喎，因為咧喺呢度咧揸咗差唔多2年車咧，我都覺得揸車咧好似同呼吸一樣咁自然嘅喎。係啊，冇錯啊。咁所以咧，即係嚟到個新嘅地方咧嚇，更加咧就需要有貴人相助啦。咁所以咧，即係上次我哋喺油站見到嗰位伯伯咧，佢唔單止係即係純粹係幫我哋入啊，即係見你食
雞手鴨腳，喺等我嚟啦，幫你入座。咁佢幫我哋入呢，都好感謝佢。佢更加就係呢，用好多嘅時間呢，去教我哋點樣做，而俾我哋自己試下。其實佢係教緊我哋嘢咯，即係俗稱講嘅塞錢入我哋袋啦。咁而呢一個係非常之難得嘅嚇。咁佢即係呢個即係都值呢個機會去多謝佢啦嚇。如果唔係呢，即係可能我哋到而家呢，就係都被蒙在鼓裏啦嚇。即係究竟係點樣做啊，都仲膽戰心驚。但係嗰次係真係體會到咧喺大馬呢度咧嗰個人情味啊，冇錯，即係都好感受到哇！佢都係一個即係講真，佢唔嘥呢個時間去即係應酬我哋，咁佢都一樣係做緊佢嘅工作，即係都對佢嚟講係冇賺與蝕嘅分別嘅。冇錯啊！但係咧，佢都依然咧願意花時間咧去教我哋啦嚇。可能對於本地人嚟講咧係一啲好簡單嘅嘢咁樣，咁所以我哋都即係到依家都仲記得咯嚇。冇錯啊，即係完全超出佢工作嘅範圍啊！我相信啊，咁但係都感謝佢啊。咁咧呢個嘅打油奇遇啊，咁我哋咧喺油站見到好多唔同嘅嘢，亦都咧讓我哋咧去學識咗好多唔同嘅嘢啊。咁呢個係好希望今日咧大家咧都可以聽到我哋呢一個好得意嘅分享啦。好啦，咁啊跟住咧當然最後有我哋估下嘅環節啦，大家唔好行開啦嚇。咁我哋下集再見，拜拜，拜拜。估下，哇，好香啊！嚟到馬來西亞一定會食過呢一款嘅食物，有蛋啊、豆芽、臘腸啊、蝦子啊等等等等。你知唔知道呢一款嘅食物叫做乜嘢名呢？相信如果你喺大馬住嘅話，你一定知。知道答案嘅朋友，快啲喺下面留言話俾我哋知啦。2日之後，我哋就會響 YouTube 嘅貼文公布答案，同時呢，亦都會公布頭5位答啱呢個題目嘅朋友㗎。希望見到你個名啦，加油啊！鍾意我哋馬拉糕 Family 嘅影片，記得訂閱我哋啦！多謝各位。